今日呢，我會幫你嘅培根頭從等級1練到700等，而且只可以使用黑刀啊，唔用其他果實或者劍，盡量啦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Kate 苗，歡迎嚟到 Bloxroot。今日係練等特輯，我會幫你嘅全新嘅帳號用黑刀練到2海。咁第一步就係購買黑刀啦，價格有少少貴喎，1200 RB，所以係使翻啲錢啦。好嘅，仲要獲得咗黑暗之刃。唔好問我點解嚟咗黑刀啊？我係大劍豪鷹啊！好嘅，咁我哋係時候去練等啦。黑刀練等應該好簡單係嘛？因為佢係最貴嘅劍喎。350等之後仲可以搞 V2，好攻傷害23，一技能1000片，唔錯啦，係個控制技能，亦都係個範圍攻擊啊。點數主要升劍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叢林啦。Let's go， 我哋而家可以打馬騮啦。好，打大猩猩，受死啦！好，準備迎接我哋第一個 boss 啊，1海嘅大猩猩之王，一眼應該唔打到馬騮啊嘛。Damn， 好，搞掂晒，但係仲要做多一個任務啊，最後一擊。好，我哋而家去海盜村啦。好嘅，海盜，我非常中意打呢度啊，因為做怪非常方便啊。你可以用25萬去買黑腳啊，但係我唔好需要巴啦。好啦，我哋要打啞巴啦，佢係我最討厭嘅怪之一啊，最怪非常之困難。寧願打海盜，佢哋仲用鐵錘可以擊退我。好啦，翻去打海盜算啦。1海第2個 boss 啊！廚師，我嚟啦，為我哋嘅波比報仇。報仇失敗。好，下一座島沙漠，呢邊好好打啦，啲怪好集中啦，接任務地方仲咁近，我哋快速完成一下啦。好，完結。呢度只有2種怪可以打，所以非常好打。到咗寒冰村，我哋記得呢個洞穴裏面有個動物老師，喺呢度先學空氣跳啊！再學冇裝飾，我冇錢買閃光步驟啦。好，接個任務。解鎖咗新技能喎，黑暗空中斬。我嚟實測睇下。What the？ 不過我特效呢？好，夠錢啦。閃光步驟，唔錯啦，距離都幾遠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打雪怪。呢個係升級版嘅大猩猩之王啊！受死啦！好，接落嚟應該係海關堡壘啊！首席寵物警官，開打啦！哇，我睇咗完整嘅特效。好，我哋儲夠錢啦，我哋先將黑角買一買啊！跳上去之後個洞，然後落去之後到盡頭就到啦，就喺呢度。需要5萬嘅貝利啊！好，獲得咗黑角，佢可以增加傷害5%，同埋100能量同埋100血量啊！喺1海嚟講都算係非常實用嘅飾品啦。其實海洋堡壘嘅全觀都幾美，副將軍好好打，只要用技能同佢拉扯就得啦。結束啦！好，我哋而家去天空島。好，咁到咗呢邊啊，天空強度接受。呢啲怪都係好集中啊，非常易打。接落嚟黑暗大師啊，就比較難打少少。好啦，完成。而家我哋要入監獄啦。好，成功抵達監獄啊！你被判咗終身監禁。佢嘅獄友非常嘅弱，無法協助越獄啊，受死啦！好，終於打完佢嘅獄友啦。我哋而家去打守衛。3個 boss 都非常難打。其實唔好難。都係同佢拉拉扯扯，但係小心佢哋嘅普攻，算係非常嘅痛啊！點獄長會更加難打，因為佢嘅攻擊距離好遠。閃步1000片，黑暗空中斬。Let's go， 咁已經打咗超多隻啦！我得咗園丁劍，雖然我係唔會用到噶啦。最終 boss 嚟啦，天鵝班薩姆，接受挑戰。開個冇裝飾。佢用嘅係舊版線線果實啊，有個粉紅毛絨，
小心佢嘅普攻就得啦。仲要小心佢嘅技能。如果唔好似我咁 ，OK， 到咗競技場，可樂，我哋要打多哥戰士啊！呢邊鬼都算係幾集中嘅，畢竟佢哋好弱啊嘛。好，係時候做下一個任務啦。角鬥士呢個超級難打，要靠超級近先會重生啊！而且打住打住會消失，簡直係罪怪地獄啊！好，成功啦！下一座到岩漿村，接落嚟我哋打嘅係軍士啊，佢哋會隨機分配武裝式、無法元素化，但係對我呢個劍使用者嚟講冇差。好，完成啊！我哋下一個打嘅係米爾間諜啊，佢會閃步，但係好集中啊。整體嚟講好好打，完成350等啦。而家黑到 V 啊，先到忠誠啦。好，到啦。我哋講一間屋企啊，好，黃色門呢個揾到啦，我而家喺度同佢講嘢啊，好，佢終於冇講廢話啦，佢喺度係咁講故事啊，我可以全部跳過好啦，而家我哋先要寒冰豬同狗講嘢，好，兄弟們我哋到啦，我哋先上去啦，而家狗屋喺呢度啊，我哋撳按鈕嘅次序係221啊，我哋要收集3張情書啊之後。OK， 第一個就喺下面啫，後尾出一個特別嘅門啊，用技能打破佢就可以攞到第一封情書啦。之後係第一個喺天空島嘅綠色門，佢打壞嘅門會自動縮小啊。之後就揾到咗第2封情書。好，最後一個喺海軍堡壘，我哋要行一個迷宮，用技能一直打破牆就可以啦。好，到啦，就喺呢度，最後一封情書都揾到咗。我哋都去閱讀佢啊！好，我哋翻嚟忠誠呢度啊，然後黑刀就會變成 V2啦。我哋跟住打岩漿將軍啊！而家黑刀 V2嘅技能有個衝刺啊，二技能就冇咩改啊，即係變咗特效啫。係喎，佢用嘅係舊版岩漿果實。我唔係等得殺佢嘅。喂，下一座都係愚人島，嚟呢度第一件事咧，就梗係購買愚人拳啦。同呢個水功夫老師對話就得啦。需要75萬嘅貝利啊，咁我買咯。OK， 學識咗水功夫。好，我哋翻嚟接任務啊！愚人戰士，係我各位觀眾。我用嘅黑暗之人啊，仲有個黑暗果實好似都唔錯。好啦，我唔會用佢嘅，我只不過需要佢嘅元素化，咁對我練等有好大幫助。好，請容我食掉佢啦。好，獲得咗黑暗嘅能力，而家全身上下都變到好黑啦。啱啱好快咁完成咗前面嘅任務啊！但係呢個 boss 真係好難打。好，完成咗。好，各位官兄弟啊，我想去上去空島嘅城市咧，就似阿 Bloodfruit 啱啱推出嘅觸控器，而家成個熒幕變到咁，按鈕位置都唔一樣啦。我想先快速完成下呢啲任務。OK， 原來啱啱嘅觸控器就係個垃圾嚟嘅，一啲都冇。我哋要打咩啊？熊貓。我哋叫沙達啊嘛，好，最後一隻啦。而家我哋打天空島嘅第一個 boss， 維斯帕。呢個怪死咗4次為咗打佢，跌咗個火箭筒。係啊，大家如你所見，我喺度 AFK 咗好耐，因為我要解劍文食啊，所以我先獲得紅髮刀啊。所以而家先去叢林。OK， 大家，我哋嘅超快速加紅髮刀啊！好嘅，獲得紅髮刀，劍文式嘅啊！好，完成，而家打下一個怪啊！皇家士兵啊！皇家士兵打完之後都累陣啊！喂，準備完之後去最東。2000 years later。啱啱錄唔到片啊，受死啦！瘋狂咧放屁嘅植物人，佢我哋追700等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去到2海噶啦。OK， 我哋同呢個軍事偵探講嘢啊！取咗鎖匙之後就到紅冰島打敗冰將軍。好啦，成敗在此一舉。世界第一劍豪大戰冰將軍啊！開始啦！用舊版冰果實啊，可以元素化，所以必須要開武裝式，只要小心佢嘅技能就可以啦。好嘅，完成。而家到忠誠同老船長講嘢。好，終於完結啦！帶我到2海啦 ，Let's go！
啊，終於完結啦！咁如標題所講啦，只要幫你影片送上一個讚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就可以參加我舉辦嘅黑刀抽獎啦。OK，係喎大家，如果你哋想我下次用咩通關二海呢，只要收取呢個留言裏面最多嘅留言啊，咁亦都會盡我嘅所能啦。咁呢部影片到呢度就結束啦，我哋下片見，拜拜。